好，今日係2025年4月29號啊，新一集咧，重新同大家重溫一次 Tesla 嘅波浪。咁咧，一如以往同大家咧分析大局先。咁咧，大局咧都係冇乜點變嘅，我哋仍然都係有機會咧，行咗一個4、5浪出嚟啊，都仲係有機會嘅。咁我一陣再詳細啲講解一次。好啦。由頭到尾個浪冇變到，係咪？懷疑呢個四浪底係咪有機會1、2、3、4、5係咪？leading 打緊路嘅形態可以嘅，記住，因為我哋咧數波浪咧，記住遵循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千祈唔好話太過主觀，或者係太過悲觀。係我數波浪咧，我雖然我心入邊咧都係會覺得咁樣啦，但係咧我同時咧都要提醒自己。嘅一樣嘢係咩呢？佢係隨時有機會破頂，係咪？因為我都冇水晶球嘅，我都唔知將來發生咩事嘅。但係我唔會排除佢將會破頂嘅可能性。記住，係啦，我係唔會排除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睇翻嗰個波浪呢，就係呢度啦，呢丁打緊我係咪？咁其實呢，成個劇本呢，如果大家有跟開嗰個波浪呢，其實佢而家根本就係行緊我心入面嗰個諗法。係啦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呢一度佢應該係行緊佢如果要行出嚟啊，佢要係行一個高高腳，或者佢嘅底部形態咧，我必須要見到由底部嘅形態，上升，見到類似3個浪或者5個浪嘅形態，先有機會推斷佢下一波嘅週期開始。但係目前嚟講未見到嘅。好啦，咁睇翻呢一個浪咧，開始有啲。複雜同埋有啲核突嘅。嗱，點解咁樣講呢？就係因為少少波浪嘅知識，特別係 ending 同埋特別係 ending 打，sorry， 特別係 leading 打緊龍嘅形態咧，係特別係 leading 打緊龍嘅形態只有喺一個四浪入邊咧，佢先係可以行一個咁複雜嘅調整嘅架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呢一度會唔會係似一個下跌5浪？會唔會呢？好啦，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從一個波浪嘅角度咧，我唔覺得呢一度係下跌5浪嘅，係啦，即係我數波浪，我唔可以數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偏核突，我唔會咁樣數嘅，但係你唔可以排除佢呢個可能性。好啦，唯獨是咧只有一個數法嘅啫，就係呢度咧，佢應該就係一個行一個 WXYZ 浪咁樣嘅形態，係啦，咁唔好理佢行乜一浪先，係啦，因為其實根本成個底咧一直都係講緊雙底，而家咧已經行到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咁頭先講過啦，我要判斷佢係咪一個見底嘅形態，我必須要喺嗰個低點嗰度咧揾到5個上升嘅浪啦，係啦，或者揾到3個主升浪嘅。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講解多少少啦。意思就係我哋必須要揾到一個呢一個區間嘅最低嘅點。好啦。咁你要睇到啦，呢度做嗰個雙體啊嘛，咁如果佢唔係行一個雙體啊，好啦，咁如果佢唔係行一個雙體，而佢係真係喺呢一個最低點呢度係一個leading 打緊路嘅四浪底，即係因為我唔可以數215啊嘛，呢個我一定係要數214啊嘛，佢一定係最低個點先係一個浪嘅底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喺呢個214呢個嘅底部，我必須要見到5個浪嘅形態，5個浪嘅形態，先可以判斷佢係下一波嘅上升週期開始。而5個上升嘅浪，佢先係代表成個趨勢嘅反轉。記住係反轉，趨勢嘅反轉，並唔係反彈。而家呢，因為未見到，所以呢，我只可以當佢反彈。好啦，咁個問題就嚟啦。咁呢一度會唔會係1、2、3、4、5呢？從一個好客觀嘅角度睇呢，我唔會覺得呢一度呢似係一個5浪嘅。暫時嚟講，我只可以咧數到一個 A、B、C 浪，但係呢一個 A、B、C 浪呢，佢並唔係一個推動浪嘅形式行出嚟。好啦，意思即係乜嘢？意思即係話佢呢一個四浪底呢，如果佢要變成一個推動浪呢，佢都只會係一個 leading 嘅打緊路。即係佢只會做一個收窄形態嘅打緊路嘅形態，即係話每一個波段咧要係3個波段嘅形態，咁樣嘅形態係啦，因為佢唔可以行到推動浪。點解唔可以行到推動浪？就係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佢前面呢一撇嘢係啦，
前面呢一撇嘢你唔可以數到有1、2、3、4、5，你只可以數到有3推浪，即係呢個位置一個3推浪，係啦。所以無論如何，你只可以當 leading 打緊路咁去睇嘅啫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換句説話嚟講，如果我要將佢變成一個推動浪嘅形態，我係每一個波段要有3個浪嘅。意思係乜嘢？意思係1啦、2、3、4、5。好啦，但係記住啊，因為咧冇人有水晶球嘅。如果我講定俾大家知先啦，係你哋係有第一手資訊，我之後先再公開講嘅，係或者之後先再公開啦，或者佢真係咁樣行。好啦，嗱聽住啦。如果佢咁樣行咗一個咁樣嘅形態，記住嗱，我唔知佢3浪幾高，佢3浪可以咁高嘅，係啦。但係條件係咩咧？嗱，如果佢變咗一個咁樣嘅浪，你要記住，佢有機會係呢一個係底部啊。記住，如果佢出咗咁樣嘅形態，佢會係呢個底部，因為佢唔可以變成一個咁樣嘅浪。而家係啦，佢呢度唔係5個浪，佢呢度係3個浪。好啦，咁即係話你哋可以再部署下一個嘅入場點，並且嗰個位係可以更加大手買嘅。即係話，如果係行一個咁嘅形態，你呢度係 A、B、C， 係咪？或者佢係1、2、3、4、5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行到5浪嘅機會率咧偏低，行到5浪嘅機會率偏低，係啦，因為而要配合翻成個大環境，有乜嘢條件令到佢會行到呢個5個浪，個機會率好少，同埋點解我會覺得比較少咧？就係如果睇翻成個波段，啊，呢一個底啊嘛，呢一個係懷疑4浪底嘛，成個波段嘅結構係咪每一個結構都係要形成3組浪啊？係咪每一個結構都係形成3組浪嘛？好啦，即係話如果佢個浪係真係咁樣行，係啦，褪翻開宏觀啊，又有少少複雜，唔緊要嘅，聽多少少你就知要點玩。好啦，如果佢係一個咁樣嘅形態，咁即係話你要有心理準備，你可以喺下一次比較大浪嘅 B 浪底買嘢，即係話呢個 A、B、C 係啦。紅唔紅市咧之後先講嘅，但係我哋係純粹講話，如果見到 A 浪入邊有一個咁樣嘅形態，你可以喺呢一個 B 浪底呢度買嘢，跟住爆 C。好啦，跟住咁你會問，喂，咁到底有冇4去5浪啦？其實好老實講咧，而家我都唔知，因為其實佢而家真係喺呢啲中間轉勢位嗰度嘅，我真係要見到5個推動浪咧，我先可以判斷到佢係下一波升市。但係頭先講過啦，因為呢個係 leading 打緊浪形態，咁點解我會話俾你知咧？呢個 B 浪底可以買嘢咧，就係睇翻呢一度，見唔見到一個類似 A、B、C。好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再諗住部署佢一個比較大嘅周期，或者比較勁嘅 C 浪嘅升幅，就係講緊呢一段啦，清唔清楚？係啦，就係講緊呢度。或者佢係咁樣行，如果佢要升5浪啊，佢要再做多個 A、B、C， 就好似呢度咁樣 A、B、C，which is 咧，which is 如果佢要咁樣行呢個5浪咧，佢必定要遵守呢個規矩嘅，係，如果唔係佢行唔出嚟嘅，因為佢必定係要3個大波段咧，都一定係見到5浪嘅。sorry， 每個波段咧都一定係3個浪先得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最樂觀嘅可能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而家唔會有啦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唔會排除可能性啦。我心入邊會同自己講，喂，如果真係，因為我都係睇圖交易噶嘛，如果佢真係咁樣變咗5推浪，呢度5推浪落翻嚟 B 呢個點咧，我會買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最樂觀啦。好啦，悲觀少少咧都係冇變噶，就係乜嘢啊？就係呢一度係一個純粹嘅 A、B、C 浪啦，就係呢度，就咁啫，係啦，佢形成唔到呢一個大嘅 A 浪，再落翻嚟呢個 B 浪底再爆上。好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啊，佢呢一個真係變咗一個5推形態嘅 A、B、C， 你可以喺呢個 B 浪點買，喺呢一個 C 浪點走貨，係啦，佢俾多次機會你，或者佢唔係行一個咁樣形態嘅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方案啦。第一個方案係上升啦，繼續。第二個方案咧就係咁樣。好啦，第三個方案，第二個方案咧就係呢個 B 浪點買。
好啦，第三個方案，sorry 有少少亂啊，我希望大家聽得明。好啦，第三個方案 delete 晒佢，就係佢呢度仍然都係行緊一個雙體，冇方向。而當佢突破咗呢個雙體之後，就完結啦，即係佢唔能夠形成一個比較大波段嘅ABC 啦。簡單啲講，佢呢度唔會變成5個浪，就係 ABC。好啦，咁即係其實由頭到尾咧，我由頭到尾咧同你哋講緊都係呢個嚟嘅，係即係你睇翻啲圖係啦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而家咧最希望見到嘅係乜嘢？就係話呢一個 C 浪入邊有5個浪，記住啊嗱，因為我哋係玩緊1、2、3、4、5，有冇4去5浪我都唔知嘅，真係係啦，我都唔知嘅。佢變唔變到5個浪咧，我都唔知，我講明先啦。因為我喺尋日我喺277嗰度補翻，我係280幾蚊走嗰啲貨，係啦。佢升唔升到上去我唔知，我都係搏嘅啫。佢升唔到咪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如果佢呢度行唔到5個浪，喂，咁佢就唔係 ABC 浪啦，即係話如果佢冇辦法咁樣吉穿佢咧，佢冇辦法跳出呢一個大嘅雙體，係啦，which is 都係有呢個可能㗎。咁即係話呢一度佢唔係一個C 浪啦，呢度唔係一個 C 浪，而係佢仲行多個 WXY 浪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每一個波段都係3個浪啦。咁即係話呢度係 A 啦、ABC 啦，跟住呢度都係ABC 啦，呢度都係 ABC 啦，係啦，呢度都係 ABC 啦，係咪？你見到佢好 follow 呢個規矩嘅，因為頭先呢度係懷疑係1、2、3、4、5啊，呢度係4、5啊嘛。好啦，咁如果佢冇，就咁每一個波段都係3個波段，係啦，每一個波段都係3個波段啦，就係冇4、5啦，記住嗱，因為我希望大家知道自己 trade 緊啲乜嘢，唔好純粹跟我單，係因為我都唔知嘅，我係 trade 波浪，我覺得佢有4、5，我就嘗試搏，係，但係唔係叫你哋 all in 咯，你哋要控制翻自己嘅風險。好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佢成個波段係咁樣，佢就係變咗一個超級無敵大嘅雙體。好啦，咁你要有心理準備，佢係唔會升啦 Tesla， 即係話佢係有機會喺呢度橫行好耐。好啦，咁如果齋數浪咧，咁呢度咧可能係 W 浪啦。跟住呢度係 X 浪啦，X 浪入邊 A、B、C， 好啦，即係話佢有機會呢個 X 浪再延伸，係啦，或者呢個 X 浪喺呢度都得，清楚？收埋呢個先啦，係啦，講多次，即係話佢呢個 X 浪再延伸，或者呢個雙體就咁完咗啦，佢就冇突破到300幾蚊，即係話佢可以 WXY 浪入邊3個浪完晒，或者呢一個 X 浪再向後吞，而佢呢一個 X 浪入邊再做多個 ABC 浪，呢度 A 啦，係咪 B、C 咁樣落翻嚟，係啦嗱，所以咧就浪咧真係千好百搭嘅浪，咁我都係跟住佢個時勢走嘅，其實係啦，但係我會同你哋講定，佢可能會咁樣行，係啦，如果佢咁樣行嘅話，即係話佢會俾多次機會你啦，即係話如果佢落翻嚟200幾蚊、200零蚊，又俾多個機會你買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你要心理準備咧，佢係大機會率行雙體嘅，因為咧而家盤前啦283蚊又落翻嚟，佢有機會行唔到嘅，好啦。咁咧，我講晒所有方案，我而家講我而家見到嘅嘢，聽住咯。我而家見到乜嘢？好啦，而家我見到，因為我要 expect 嗱，我而家最想見到係咩咧？ABC 啊嘛，係嘛？我而家最想見到係咪1、2、3、4、5啊？因為我想去爆上300零蚊啊嘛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尋日加咗倉嘅位置，即係270幾蚊加嘅位啦，加大咗啦。嗱，而家佢落翻嚟啊，所以即係話而家。佢最大嘅機會可能佢要繼續上升咧，得翻一個條件嘅啫，就係佢唔可以跌穿尋日呢個底啦，即係話佢唔可以跌穿272，因為如果佢呢個係真係我尋日講嘅4浪底，佢咧呢度必定要再行多5個推動浪嘅。簡單啲講，每一個浪入邊要有5個浪，即係話佢而家係1、2、3、4、5，清楚？每一個浪入邊都有嘅，係啦，睇下1、2、
3、4、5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每一個浪入邊都有1、2、3、4、5嘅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清唔清楚？係啦，我咁樣 delete 晒咧，你就好清楚啦。係啦，每一個浪入邊3、4、5一個。而家我哋係喺呢一個4浪去緊呢一個5浪入邊，中間呢個1浪回緊去2浪，有機會回緊去2浪啊！聽清楚啊，因為我都唔知有冇4浪啊，我真係講多次係，因為咧係啦，我真係好驚大家跟單，即係我好驚大家盲目咁樣跟單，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嘢，最驚係呢樣嘢啫。好啦，咁即係我講多次啊，如果佢大機會率跌穿272蚊，佢呢一個2浪唔會咁樣噶嘛，所以即係話佢唔係5個浪啦，即係只係 A、B、C 浪，唔係4、5啦，冇呢一個浪啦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好清晰係咪？係啦，唔會再有其他，哎呀，係啦，哎呀撳咗 TM 係啦，唔會再有其他方案噶啦，係啦，一係佢就變雙體延續，佢冇行情；一係就直接爆上去300零蚊，跟住就係睇佢會唔會出到頭先講嘅變到5個推動浪啦，係啦，5個推動浪嘅意思我講多次啊，即係呢一度咁樣，咁樣係啦，咁你就邊行邊睇啦，係啦，咁就今集嘅波浪點評去到呢度。嗱，我覺得咧係有啲複雜嘅。如果大家冇聽過，你會覺得我好一頭霧水，係啊。咁你嘗試下跟啦。如果唔跟唔到都唔緊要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咯。希望大家聽得明啊。好，今集咧就講到呢度，拜拜。